傻豬，姨未整好，係咁喺度呱呱叫話要食，唔得咁噶嘛，冇禮貌噶嘛，幫佢撈勻佢先。今日係三文魚撈涼咯，呢啲係我哋食魚生特登留起幾塊呢，跟住就整熟佢。家先嬲你睇下呢個小朋友，冇嚟規矩嘅。都冇啊，留俾個細妹，留俾阿 B 食。算啦，你哋而家地位不保，好細身。好，哇，好似好美味喎！睇下呢個小朋友，你睇下餵食到嘅餵食咗。你睇下扭計，哎好，真係曳到冇朋友呢個小朋友。你等下先，你坐低。唔好揀啲糧出嚟啊！你入場費啊？好似係大家都邀請我嚟嘅喎。啊！唔好揀糧出嚟，知唔知啊乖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唔好肚仔痛喎，肚仔痛下次冇得食㗎啦，知唔知？好貴㗎，得幾片㗎咋？我特登留咗幾片俾你嘅，你媽咪叫佢留多片都唔肯嘅，孤寒鬼，係嘛？不過蒸熟咗，放心可以安全食㗎啦，因為狗仔唔食得魚生㗎嘛，係咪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味啊！唔好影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咁講啊？好，食完姨俾利是你，好嗎？食完俾利是你啊！